今晚再做多陣啦。試過。但係如果我哋做傾即係我唔知佢識，因為佢有分但我唔知佢個名，即係真係按一個 trust 嘅 plan，定係你齋雲帶咗地方。咁佢 part two 嘅真係。我要知道佢而家有冇牌，我就一定佢唔應該即係如果真係傾係啱嘅，我唔知點。收貨嚟嘅，收貨。好，大家 ready。好，第一樣我個 friend 即係我就因為如果冇人可以知呢個可能性，因為佢都話。唔係佢會佢同我講，佢話如果我唔出錢嘅話，其實一年工資收入係翻5%。但我未咩時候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嘅加費，就會樣。真係爆，但係個感覺。邊有咁即係我單跑。準備啊，馬天。Carry 打左嘅，我見到係咁放波，不如打右咯，叫 Ricky 出嚟打右。
叫 Ricky 出嚟，叫 Vicky 去打咗咯，你就叫 Ricky 出嚟先打入。都快。係你首次個月運真係咪打油咯。左閘留翻俾個後生，留翻俾啲後生仔打。佢後生啊，都後生。後生過嚟得咗。跑得贏喎，Ricky 嚟嘅。3個都下半場可以換4個，唔係出唔晒呢個。Rico 一入去打個油啊！哇！插翻出嚟。我哋半場呢個啊嘛，而家就諗住過多3、5分鐘，如果咪出得晒啲。